Hello， 大家好啊！而家有好多人啊，70%嘅朋友仔都需要戴眼鏡。今集會同大家特別介紹智能眼鏡。蔡生試戴完之後都心心眼，即刻買一副，就喺會展中心站，超級方便大家嘅。事不宜遲，即刻出發。會展中心 E 出口出啊！我自己本身習慣咧去金鐘環咧就係 E 出口出。咁當然大家可以喺呢度左穿右插上去又得，因為上面有好多餐廳嘅。但我自己咧就會行呢一度上去向後行。上到 E 出口地面啊，向後行，其實一路望上面呢一座咧，其實已經係金鐘環嚟㗎啦。下低好多餐廳，其實都會幾多人，咁所以我覺得行上嚟呢度咧，反而就會舒服啲。其實都係一路沿住呢個有瓦遮頭嘅位置向前行，轉右就係㗎啦。咁我哋就行到呢度咧，就係金鐘環 A 座呢個位置啦，就頭先呢度行過嚟。咁呢度入去啦。咁鏡上你眼鏡咧，就係喺46樓，就揾翻高層嘅就可以啦。好，上到嚟46樓啦，咁我哋咧就係去鏡上你眼鏡啦。咁基本上一轉彎其實都已經見到噶啦。咁之前咧都有介紹過呢一間鏡上你眼鏡嘅智能眼鏡啦。咁今次咧佢都話有一啲嘅新嘅智能眼鏡推介俾大家。咁我都好想睇下而家嘅智能眼鏡又去到咩地步啦。環境都係相當大嘅，同埋光猛，好多眼鏡啊！平時行會展就行得多啊，原來喺高處望落去咧，個風景都幾舒服嘅。你睇下蔡生，唔知以為你去咗咖啡啊？哇！原來望到海添喎呢度。咁啊，蔡生就試下智能眼鏡係有啲咩玩啊？好嘅，咁我哋智能眼鏡咧，可以見到我哋有非常多嘅款式啦，從499蚊就可以體驗到我哋嘅智能眼鏡啦。但係咧，呢個係小米嘅一個語音版本，最新嘅簽文，目前最新嘅搭咗咗個智能體係 AI 嚟㗎，簽文嘅 AI 體。你想知道咩咧，都可以問眼鏡嘅喎。其實你可以試下。佢係用咩語言問佢咧？咁你喚醒嘅時候咧，要用普通話，但係咧其他時間你可以用白話去講嘅。叫醒佢嘅時候，你可以叫你好，請問，係其他就係講白話啦。你好，請問我想拍照。聽到佢影咗相喎，但係個相去邊咧？佢儲入嗰個手機嗰個雲嗰度。但係你可以，譬如你可以識別個譬如講咧，你問佢，你好，請問我想看一下我前面是什麼東西。你好，請問我想看一下前面是什麼東西。我呢度聽到佢講，佢話佢話幫我聽呢個係呢度嘅招牌咯，主打平價咁樣咯。可唔可以問佢會展有咩好食咁樣啊？可以㗎。你好，請問。我想問下會展中心有咩好食？啊，我都聽到聲喎。係，佢有少少聲。哦。我睇到佢有字喎。係啊，會有少少字字㗎。先。係咯。有屏幕㗎。我想食辣嘅，有冇個推薦？我睇到佢喺度撈緊。係㗎。佢推薦我去食費大廚咯。哇！我經常食喎，費大廚我經常食喎。喂 ，OK 喎，好搞笑喎，原來係咁樣嘅喎。係啊，可以咩都可以問㗎。哦。你好，請問，我想問下呢一個係咩產品？可以啊，佢介紹咩咧？佢講咩啊？佢話可能係具備智能交互輔助視覺，適合日常佩戴使用。好犀利啊！呢個就係最新嘅智能體眼鏡啦。價錢咧都唔會超過3000蚊就可以有一副㗎啦。佢要連你嘅手機嘅網，連你手機嘅網，你手機有網先得。所以你要下載一個簽文嘅一個 app 配合嗰個網一齊使用嘅。你比如講你可以開會做錄音啦，會議記錄，佢自己形成一個文字。仲有上面會有提示器，比如你開會啊，你嘅稿咧唔需要紙質啦。佢直接喺鏡片上面顯示就得㗎啦，而且佢係跟住你嘅講嘢嘅一個速度咧，幫你調整個速度。考試出貓都得咯喎！考試一般依家唔俾帶入去嚇。同時咧，我哋呢啲智能體我哋都係驚冇電係咪？咁我哋簽文咧同樣係有嗰個充電倉嚟嘅，可以直接掹落嚟換一個電池就得㗎啦。直接換就得㗎啦嚇。哦，好方便喎。係方便就唔驚冇電啦。呢個放翻去繼續充電。就好似我哋個充電寶咁啊，直接可以直接插住充電就得㗎啦。咁一嚿電可以維持幾耐咧？呢一個咧，我哋正常嚟使用咧，可以用到持續影嘅話20分鐘以上嘅嚇。咁我哋仲有另外一款咧，都係我哋而家市場上買得最好一個嘅就係 Locky 啦，樂奇。
樂奇嘅智能眼鏡，同樣咧都係同專文差唔多嘅嚇，佢都係搭載咗智能體嘅，都係我哋目前市面上買得最好㗎啦。但係咧，同樣我哋都驚冇電啦，因為我哋出去影相、影住就驚冇電咯。咁我哋樂奇咧，依家我哋有一個特別嘅嘢，就叫充電倉啦，都係充電倉。樂奇充電倉，我哋直接咧可以吸喺髀呢度。咁佢呢個吸就得啦。係吸就得㗎啦。咁我哋一路用咧，一路充電嘅，咁就唔驚冇電啦。呢個咧係我哋依家自打嘅，然之後仲有個充電倉都係樂奇嘅喎。咁我哋唔用嘅時候咧，可以放翻我隻眼鏡盒，咁樣放翻呢度充緊電嘅，可以幫眼鏡充得5-6次電㗎嚇。咁價錢咧兩個都非常之抵嘅，因為我哋依家咧係有充足嘅貨源嘅。呢個係299，交流咧都係299就得㗎啦。眼鏡嘅話，呢個會貴啲，亦都係唔會超過3000蚊、2000幾蚊嘅咋。而家市面上咧呢個就係比較少係眼鏡鋪得我哋獨家喺度用嘅。嗱，呢一個充電交流，其他地方大部分咧已經都係缺貨嘅，我哋依家係貨源充足。除咗智能眼鏡之外，咁當然啦，你有咁多產品，冇理由淨係介紹一款或者同埋叉電㗎。咁呢個我眼見呢度咧有好有型嘅運動眼鏡喎，有冇啲咩特別嘅咧？一個係款式係最新嘅，上咗3日先新上市㗎。款式咧都係依家最興、最時尚嘅，適合我哋去行山啊、踩單車啊。啲形狀咧都係最新，片嘅色咧係最靚㗎啦嚇。因為我哋知道我哋嘅朋友大家都中意運動嘛，依家都係體驗下唔同嘅生活。都好有型喎。係啦，咁除咗呢個咧，價錢咧我哋就係398嘅。仲有一個特點就係咩咧？你有近視都可以做嘅。當然啦，我哋做近視咧，可能價錢會比398咧仲會貴翻少少。大部分咧依家嘅市面上嘅做度數咧做唔到咁大嘅鏡片嘅。咁呢個牌子就可以啦。咁另外眼鏡款式啦，應該有好多人都會想揀啲比較輕啲，有冇啲乜嘢輕嘅眼鏡可以介紹俾大家咧？呢啲咧，我哋就係我哋目前最輕嘅一個系列啦。嗱，款式除咗特別多顏色、特別豐富之外咧，我哋仲會見到咧，佢嘅設計咧就特別柔軟、特別輕嘅，係重量咧就都唔會超過10克嘅。呢啲唔小心坐到個眼鏡都唔怕，我見你咬嚟咬去，佢都冇事。係啊，因為佢柔韌性比較好，所以都唔驚㗎。呢個就係498蚊。係嘅，498蚊包埋鏡片，最平嘅可以有456蚊嘅，就可以攞到一副啦。呢個度數咧係800度之內，散光200度之內都係呢個價錢，幅度非常之大㗎。咁我哋依家咧，我哋會準備特別多啲設計師品牌啊。呢個就係我哋一個設計師自己一個設計嘅品牌。要認住個骷髏骨頭。係㗎啦，呢個就名就叫骷髏骨。呢個牌子咧就係一個特別時尚一個設計師品牌嚟嘅。咁除咗質感比較好之外咧，佢啲特色啊都係比較好嘅，睇下款式都特別多。咁係幾錢度咧？呢啲咁即係有設計感嘅眼鏡798。嗱，認住個骷髏骨頭，佢個側邊呢個位置咧都有嘅。追求個性同埋有型嘅人咧就特別啱㗎，因為我哋唔想同人哋戴得穿邊一律啊嘛，同其他人撞翻眼鏡。係啊。另外我見到你呢度咧好多唔同嘅價錢喎，見到最平咧99蚊都已經有啦，有啲咩唔同咧？其實唔止㗎，你見到嘅99蚊係鏡框嘅價錢嚟嘅，咁鏡片咧都要200幾蚊嘅喎。係。但係咧，我哋成一套包埋鏡片咧係86蚊就可以攞走啦。哇！128蚊都係㗎，包埋鏡片116蚊就可以直接帶走啦。鏡片咧都非常之多，品牌大家都喺度用緊嘅，Hoya、蔡司啦，同埋依時路嘅。咁Hoya我哋依家嘅，因為我哋12樓搬上嚟咧，擴大個店鋪啊嘛，咁我哋價錢咧都做得非常之優惠嘅喎。譬如講，我哋平到147蚊咧，打完25折之後咧就係147蚊。呢個就係日本 Hoya 嘅。咁我哋訂製片咧都係一樣嘅喎，200幾蚊就可以直接攞走訂製片嘅一個眼鏡啦。折扣係3折嘅。依時路嘅全試攝呢個咧，我哋折落嚟咧就係747嘅，價錢都非常之優惠㗎啦。咁仲有蔡司咧，同樣喎，蔡司都係100幾蚊就可以直接攞到蔡司啦。蔡司我哋自然咧170蚊就可以直接攞走一副蔡司鏡片啦。非常清楚，唔該你。眼鏡咧，我哋配好咗之後咧，我哋喺呢度坐住等飲住嘢咧，最快咧係1個鐘之內就可以攞到眼鏡㗎啦。我哋呢度因為有全自動嘅加工機器，呢個係日本尼德克嘅全自動加工機器咧，我哋磨完一副眼鏡大概時間就係5分鐘左右嘅啫。
嗱，呢度咧就係掃描鏡框嘅，咁我哋一撳呢個掣咧，佢就係自動去掃描我哋鏡框嘅形狀啦。就將個鏡框嘅數據咧傳輸過嚟，咁就可以直接開工噶啦。鏡面一放入嚟咧，就可以直接磨噶啦。話呢陣咧，已經打磨一隻噶啦。哇！即刻細快咗。係啦，即刻就係呢個鏡框嘅形狀，就啱裝上去噶啦。啊，係喎。係啊，全自動咧，佢嘅精準度比較高，直接都可以裝上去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嘅一個鋪頭就特別多嘅，譬如我哋要做正眼鏡啊、維修眼鏡咧，譬如我哋去寶安玩、去南山玩，我哋任何嘅地方有我哋分鋪嘅地方，我都可以直接去維修眼鏡，直接俾佢我哋鋪頭嘅同事就得㗎啦。哦，即係唔需要特登又嚟翻呢度，總之我去開邊度就可以啦。係啦，因為我哋全深圳有18間分鋪嘅，你去邊一間都得。啊，咁你可以見到咧，我哋啱先 AI 咪問咗我哋係有咩好嘅，我哋係大眾點評嘅 No.1 嘅一個好評，每一間鋪都係㗎嚇。然之後我哋有個特點咧，就係咩咧？如果生日唔滿意咧，我哋爆台嘅喎，所以點解會咁多好評係得到我哋 No.1 嘅好評咧？就係呢個原因啦。另外呢度都有免費驗眼，大家唔好錯過啊！驗完之後，蔡生就可以拎佢戰利品啦。呢個就係智能鏡嘅鏡盒啦嚇，全部配件都包埋呢度噶啦。同埋我哋都有買埋另外一個叉電。係嘅。係啊，第一次叉電需唔需要叉好耐㗎？哦，唔需要嘅，直接用就得㗎啦。直接用都 OK 嘅。係。好，咁拜拜，下次見啦。